67頭可以擁有一套電梯高層180個風嘅靚房，哇！真係正。我帶大家睇一套回龍國際廣場嘅呢一套新盤啦，哇！呢套新盤點樣新？180個風，67頭可以擁有啦。入戶門嘅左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，大家可以睇得到啦，光線相當好嘅。嗱，呢一邊咧係我哋客廳啊，有需要呢度仲可以揀翻入房間，真係得嘅，夠晒大嘅呢一套款。嗱，望出去咧就係我哋有個海螺大酒店呢一邊，帶大家睇睇房間先，4隻房間嘅4房，呢邊係我哋第一隻房間。嗱，隻房間都夠晒闊嘅，180個風㗎，真係不是開玩笑㗎。嗱，呢一套房，嗱呢隻房間咧，佢同陽台係貫通出去嘅，帶大家出去感受一下先，係嘛？好舒服，望出去，嗱望出去好靚嘅呢度。咁隔離呢隻房間咧，又係可以貫通出去嘅喎。嗱，呢隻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已經配備埋淋浴區嘅，第3間。哇，主人房好靚喎，光線好好呢套房。因為我哋係電梯中高層呢個位置嘅，即係睇起身就比較舒服。反正67頭就可以擁有啦，係嘛？景色好靚嘅。咁想睇幾多蚊棚經理？記得關注哦。